大家好，我係黃奇泰物理治療師。咁我今日咧想用我哋嘅 RRS Blade 呢個新嘅產品，去講解下咧點樣應用喺我哋手部或者前臂或者上臂嘅位置。咁好多時大家都會先問啦，咁我哋手部有啲咩常見嘅問題咧？咁樣嚇，尤其是喺肌肉骨骼嘅問題。咁從手指開始講起啦，咁大家有大部分有聽過啦嚇，比較普遍嘅有啲長者會有所謂嘅手關節嘅關節炎啦嚇，有啲嚴重啲嘅我哋叫做有啲類風濕性關節炎啦，咁會產生一啲嘅變形啦，係嘛？咁如果較為有陣時有啲主婦啊，或者用手比較用得多嘅朋友會出現另外一種情況叫做彈弓手指啦，彈弓手咧，英文叫 trigger finger 啦，咁樣啊個症狀就係咧好多時候我哋啲腱鞘發炎之後咧，出現咗可能握住拳之後咧，佢有隻手指打唔翻開嘅，打唔翻開，突然間可能用啲力咧彈一拍，咁咧好痛，係啦，咁就出現一個腱鞘棘住嘅狀況，咁我哋統稱為一個叫做彈弓指嘅狀況，咁都常見嘅。咁另外一種咧，再去嘅話咧，就去到手指公啦。手指公咧有機會出現，都有機會出現彈弓手指啊，腱鞘炎都會啊。咁但係咧，手指公較為常見嘅咧，我哋會出現喺我哋呢個拇指嘅腱鞘喺手腕個範圍呢個位置度啦。咁好陣時我都會有啲痛楚，係啦，有個法文叫做 Decouline 嘅意思咧，其實就係我哋嘅手拇指嘅長腱肌嘅一個炎症。咁因為好多時我哋而家咧做好多手機嘅操作，係啦，咁手機操作啊，或者打遊戲機啊，用好多手指，用好多手指公，咁就係用力嘅時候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嘅肌腱咧同我哋個手腕呢個骨呢個位咧，好容易產生摩擦之後咧，出現一個手拇指嘅腱鞘炎啦。係啦，咁再落去咧，會有機會出現咧，我哋嘅所謂嘅腕管綜合症啦。腕管綜合症咧，都係關於我哋一啲肌腱神經擠壓到啊嘅情況。咁好多時就係因為呢度有啲水腫啊發炎之後咧，呢度有個通道，呢個通道咧有個中間神經喺度經過，咁形成到咧我哋會有手麻痹嘅現象。麻痹嘅現象都係三隻手指啊，拇指啊、食指、中指啲位置咧會有麻痹嘅情況，同埋咧，尤其是夜晚瞓覺嘅時候咧，都會有痛楚嘅情況啊。咁你喺度打佢嘅擊打呢個位置，佢會出現麻痹嘅情況，呢個叫做腕管綜合症，係啦。咁另外有啲朋友就有手腕痛啦，當然手腕痛啦，可能譬如扭傷啊，或者做一啲拍類運動可能握拍嘅時候咧，有機會出現太過用力啊，或者用錯力嘅狀況，都有機會咧扭親手腕。咁另外一個情況就係有啲人咧，長者有機會成日跌親，叉隻手落地下唔小心，咁又出現一啲骨折嘅狀況。咁骨折咧有機會出現喺我哋嘅橈骨啦，橈骨或者尺骨啦，尺骨咧。就係近我哋呢一個手指尾呢邊叫尺骨啦，近手指公嗰邊叫做橈骨啦。咁兩邊都有機會骨折嚇，咁都常見係啦。咁前臂再上嘅話咧，就去到我哋手踭位置。手踭位置多數會有機會出現嘅，我哋叫做網球肘啦，網球肘我哋嘅外側啦外側嚇。咁如果內側咧有出現一個叫高爾夫球肘嘅情況嚇，咁呢啲咧都係常見嚇，尤其是如果我哋做一啲壓力好較為多啊，或者用力啊，成日要稱重嘢啊，重複性嘅動作啊，有機會咧出現呢一個嘅我哋網球肘或者高爾夫球肘嚇，咁呢啲都係我哋前臂上臂手部會出現嘅症狀。咁究竟我哋點樣用我哋嘅RRS Blade 去應用咧？咁樣咁可以首先咧就開着佢啦。如果譬如有啲咁嘅狀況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建議大家咧都會首先用我哋最頂層嘅頭咧
做一啲整體嘅放鬆嚇，包括係咩啊？包括係肩部啦嚇，肩部嘅放鬆嚇。咁肩部其實呢啲位置咧可以唔同嘅位置都做得嘅嚇，譬如前邊啦啊，較為貼近我哋嘅鎖骨位置啊啊，較為啲上邊外側嘅三角肌嘅位置啊呢啲位置咧全部可以做放鬆。係啦，咁慢慢咧可以做到去我哋上臂啊。上臂咧其實好多時大家都會比較疏忽咗啦，尤其是外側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嘅位置啦。咁當然咧前邊嘅話咧，我哋有我哋嘅二頭肌啦作為一個整體嘅放鬆啦，係嘛？OK， 去到前臂嘅話咧，我哋有我哋嘅外側嘅伸肌嘅肌肉群。我哋叫伸肌，純粹係因為佢幫我哋伸，我哋有屈伸呢兩個動作咁樣叫伸，咁樣叫屈，咁個肌肉負責去令到我哋手腕做出呢個動作，就叫伸肌，係啦。咁呢邊呢啲位置咁我哋可以叫做手臂嘅手背啦，咁亦都可以做埋內側啦，內側係我哋啲屈肌。屈肌我哋可以屈曲我哋手腕，咁叫屈肌啦，所以呢個叫屈肌群，係啦。咁呢個放鬆啦，呢啲位置咁最多時好多時咧係外側呢個位置咧比較有感覺疲倦冤呢個位置，因為點解我哋成日可能用好多上臂提起嘅力嘅時候咧，其實呢度咧都會有好多筋膜咧係受到牽連，係啦。好啦，咁用完呢個好啦，咁我哋咧可以點樣去再進一步放鬆我哋表層皮膚或者叫做一啲筋膜嘅位置，真正嘅筋膜咧。咁我哋見到咧，譬如果係講緊呢個位置咧，個彎曲嘅位啦，我哋可以用呢個圓嘅位啦，咁先咧同佢做一啲笠住，係啦，推拉嘅動作，係啦。咁有人問啦，咁其實做呢啲筋膜嘅時候咧，可唔可以加啲按摩油或者按摩膏啊？咁其實係絕對可以嘅，係啦。咁只要你加咗或者加按摩膏按摩油咧，去推嘅時候咧會更加明顯咧有感覺。嗱，你見到咧好多時咧再推多兩推咧都會有啲紅斑出現喎，咁樣就有少少好似咧人哋嗰啲叫做出沙刮痧嘅情況。咁呢度咧首先咧都要刮鬆呢啲位置。咁如果你覺得刮嘅時候特別某個位置咧，好似而家我咁，我都覺得我呢個位置咧有啲冤冤地喎。咁我哋可以咧轉換咧突呢個面啊，突呢個面咧就唔再打橫做，可以咁樣打直做一啲我哋叫做好似將個肌肉與肌肉之間去分離，係啦，剝離因為咧好多時我哋肌肉之間咧產生好多互動嘅，係啦。咁亦都同時咧，我喺度做嘅時候咧，其實我個手臂已經開始個溫度已經上升咗，得好暖咁呢個上升唔係因為嗰個摩擦引起，而係因為我哋個高頻率嘅震動咧，令到我哋咧肌肉下邊嘅微細血管咧出現個擴張，係啦，咁就會有明顯咧有溫感咁即係血液循環多咗咯，係啦。你見佢做完之後咧都紅咗啦，係啦。OK， 咁鬆完呢個臂位咧，咁我哋可以鬆前臂啦。前臂首先都係用翻笠嗰個位啦，笠嗰個位。咁連住就係我哋嘅前臂嘅伸肌群，係啦。咁伸肌群咧好大部分嘅範圍喎，你可以咧做完一個位置，再轉一轉個位置，再做咁尤其是咧，如果有網球爪嘅朋友咧，呢個位置咧就更加要將佢慢慢推鬆佢啦。你話哇好痛喎，有陣時咁樣刮下，想可唔可以順暢啲加啲潤滑劑可以
咁你可以加啲按摩油啊，或者按摩膏啊，都冇問題，係啦。好多時咧，沿住呢啲位，其實咧，當我哋刮到某啲位，發覺咦，哇呢度好似有冤冤地喎咁樣咁你可以重複喺嗰個位置咧做多幾次推拉，係啦。好啦，溫度有提升咯喎，提升咗咁上下咯喎，咁我哋可以咧睇一睇頭先。如果假設咧你有個位，哇唔係喎，呢度有壓痛點喎，有啲好明顯嘅壓痛點，亦都我哋用一個凸起嘅尖位咧，去同佢做一啲特定嘅刺激啦，好似 RRS1 一樣咧，可以做到一啲擊痛點嘅放鬆。咁你可以揾到嗰啲特別冤冤地嘅位置咧，就用個尖位咧，慢慢同佢放鬆，做一啲剝離，肌肉與肌肉之間嘅剝離，係啦。你見到肌肉咧，前臂咧咁樣喐嘅時候咧，哇好多條肌肉喺度喐下喐下，係啦。咁呢度其實好多肌肉好多條嘅肌肉如果你想去做一啲分離咧，絕對可以咁樣做，打直係嘛，咁樣做。將佢橫向咁樣推拉，係嘛？用嗰個凸起嘅面去同佢做一啲肌肉嘅分離。OK， 係啦。好啦，咁啊做完我哋伸肌群咧，當然有朋友話，咁我哋使唔使做埋我哋嘅屈肌群啊？咁梗係可以啦，係咪？咁亦都可以用我哋粒嘅位置咧，先推順佢啦。你見我咧推下推下，你睇下前臂呢啲位置出地沙㗎啦。咁如果出咗沙咧，有朋友話：咁出沙係咩嚟㗎？其實咁好多時咧，因為我哋皮下咧較為多一啲嘅淋巴，同埋咧我哋皮膚下邊咧其實好多微細血管，係啦。咁好多時咧喺我哋做呢一個推拉嘅過程咧，對佢產生一少少嘅破壞之後咧，會出現一啲出沙嘅現象咯。咁呢啲出沙嘅現象通常咧2-3日後咧，如果佢較為正常嘅代謝咧，都會慢慢消失㗎啦，係啦。OK，咁我呢個屈肌群啊，咁嗰時內側呢個位啊，去到內側呢啲肌肉位都可以做到啦。OK， 做完之後咧，亦都一樣啦，我哋可以用另外一支槍咧，係啦，做肌肉嘅分離啦。咁而家明顯咧，溫度上升咗好多咯喎，我隻手臂咧，成隻手亂晒啊！係啊，成隻手都亂晒啊！咁尤其是如果你有呢個我哋叫高爾夫球肘有內側呢個位嘅痛楚，係啦，咁咧更加需要咧將呢啲肌肉群咧去放鬆，係啦。OK， 好啦，仲可以咧頭先我講啦，除咗真係用個長啲嘅面之後咧，我哋可以用一個尖鋭嘅位去做一啲穴位嘅刺激。OK， 好啦，腕管綜合症咧就係呢個位啊。如果我哋有呢個需要咧，有腕管綜合症嘅朋友咧，可以先咧用最大個頭咧放鬆佢啦，係啦。咁可以鬆到邊度啊？鬆到係手指啦、魚際嘅位置啦。呢個叫大魚際啦，我哋另外一邊叫小魚際啦，係嘛？鬆弛咗我哋嘅皮膚，鬆弛咗我哋嘅肌肉整體，鬆弛咗成個手板，手指都可以做埋，手指都做。OK， 好啦，因為10分鐘之後咧，佢就自動熄咗啦。
咁我哋再開翻繼續用就得啦。OK， 好啦，咁我哋繼續鬆完之後係嘛啊？咁我哋唔建議你喺最痛嗰個位啦。如果佢有腕管綜合症咧，我唔建議你喺最痛個位度做啦。反正咧可以喺呢啲手掌心呢個位咧，係用我哋嘅呢個凸起嘅位置咧，喺呢度同佢做一啲推拉，係啦，分筋，我哋咧可以叫做分筋嘅動作，係啦。因為咧啲筋咧係咁樣由呢度咁樣衝往我哋啲嗰隻手指啊。咁頭先講咗呢個動作啊，除咗腕管綜合症可以做咧，彈弓手指都可以做，係啦。啊，成個手板啊，預製啊，放鬆啊，用我哋凸起嘅位打直推，順住筋腱嘅走向，亦都可以。係啦，咁去到咧，譬如魚際啲肌肉較為發達嘅位置咧，好多時咧，如果用得手指公多啊，都有痛楚㗎。啊，咁可以做呢一個特定嘅一啲嘅肌肉放鬆。啊，用最尖個位置。咁去到手指位啦，咁好多時咧，我哋兩邊咧其實都要照顧㗎喎。係啦，咁我哋可以用到勾個呢個位啦，因為其實呢個設計咧，我有較細啲嘅振頻咯，係啦，咁可以喺呢位勾住咧，成個手指嘅圓形嘅位置咁樣同佢鬆翻手指側邊嘅筋膜，轉個方向做另外一邊啦。如果有啲朋友有手關節炎嘅手指關節炎咧，絕對可以用呢一個按摩嘅方法去鬆解翻咧關節小關節側邊呢啲嘅筋膜位置。咁食指都可以啦。有陣時有朋友話：我打籃球篤魚蛋得唔得啊？篤魚蛋都可以，係啦。咁你舉一反三啦，其實係嘛？一樣去咁樣做嘅啫，係嘛？舉一反三，其實每隻手指都係可以咁做，內外側都照顧到，係啦。咁其他手指都係咁樣做嘅啫，咁你係腕管綜合症，唔係 sorry 個拇指嘅長腱肌炎，係啦。咁咧我哋喺呢個位置係嘛？呢個位置咧好多時咧最痛嘅位置喺呢一個手腕位置，我哋咧通常避免咗去做嗰個位置點解？因為佢越痛緊嘅時候咧，你越打佢可能越痛。反正咧，我哋可以喺佢嘅肌肉嘅位置。咁肌肉嘅位置咧，通常喺我哋呢個手腕手指公呢邊凸起嘅骨頭嘅呢一邊嘅骨表面咧，都會有我哋嘅一啲手指公嘅肌肉嘅位置。咁我哋可以係啦，喺呢啲位置做一啲放鬆，都係肌肉嘅剝離啦。咁你見到呢個位置非常之近我哋嘅骨嘅，刮到骨都唔緊要嘅喎，因為佢亦都唔會有任何嘅反彈或者咧傷害到我哋骨頭嘅情況出現。係啦，咁透過呢一個流程，其實好多時候咧都可以將我哋前臂手腕嘅筋膜同埋肌肉放鬆加速佢哋嘅血液循環令到咧整個手指做完之後為咗到好輕鬆，同埋咧好暖，因為而家咧嗰個溫度咧都提升咗咁整體咧做嘅過程咧，除咗有一個震動可以用我哋嘅blade 唔同嘅角唔同嘅特點去做我哋嘅軟組織，仲有一點就係佢嘅溫度係啦，個溫度明顯咧而家咧再推嘅時候咧已經好溫暖，咁但係我哋頭先示範嘅時候咧已經做咗10幾分鐘，咁呢個成個 blade 嘅溫度都上升咗
咁我哋做一啲嘅加速血液循環嘅效果都非常理想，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用呢個 RRS Blade 喺前臂、手指、手板嘅應用嘅介紹。